香港電腦教育學會同 Wire 嘅一個合作，咁啊帶到大家咧係嚟我哋新加坡。最重要咧就係我哋40個教育工作者同埋唔同嘅香港嘅 EdTech 嘅公司咧，都可以一齊咁聚一聚，咁我哋香港人説到香港故事，見識好多，同埋好多機會同業界一齊交流咯。原來有好多嘅香港嘅公司咧，我哋都唔識嘅喎，我哋都約好咗咧喺香港繼續聯絡，為教育做一啲嘢。喺會場裏面咧，其實都睇到咧，又係喺香港嘅一啲 TechX 同埋新加坡有咩分別，都好急不及待咧，係咪帶翻香港？咁另外咧，我哋香港咧有12間嘅 TechX 可以去到我哋今日會場咧做 present， 咁咧作為一個香港人咧，我都覺得好驕傲。去咗一啲唔同嘅大學啦，同埋中學啦，去一啲探訪，都會理解到一啲最新嘅教學嘅介紹啦。覺得係非常之獲益良多，都係諗住將所學到嘅嘢可以帶翻去俾我嘅同工啦，去一齊去研究嘅。都好難得咧，有40位嘅同工一齊咧喺呢度咧聚集埋一齊，亦都可以互相去交流到啲 IT and education 嘅嘢。呢幾日裏邊咧嘅得着實在太多啦，希望咧我哋都能夠將我哋呢幾日所學嘅咧帶翻去香港。我哋係嚟自沙田區嘅91區，你覺得其實每一個鐘頭都喺度學習緊，同埋真係好想特別多謝主辦單位，佢哋非常之細心，咁啊令到我哋即係可以睇到唔同嘅學校啦、公司啦、機構啦，咁佢都有唔同嘅 solutions 提供俾我哋。我哋去睇咗新加坡嘅 startup 公司啦，就去咗呢個嘅 EdTech Asia， 咁啊甚至睇到我哋自己香港區嘅嗰個 show 咧，只聽到裏邊一啲好多嘅分享，對我哋學校嚟講咧，真係好多嘅點子。當然我哋能夠去到呢一個嘅小學裏邊參觀咧，為我哋點樣去推動呢個嘅數字教育咧，都係帶嚟一啲嘅啟發。我哋能夠有機會見識到唔同學校嘅發展啦，特別係新加坡大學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嘅國際性嘅講者，講一講 AI 嘅見解啦，有好多諗法可以帶翻去香港。我諗最感動係睇香港嗰啲參展商，咁啊，我哋香港本身自己都有呢啲嘅會議嘅，咁但係喺新加坡見到咧，我感受最深。展覽裏邊咧係有我哋香港嘅中學擺 booth，咁所以呢個位咧我就覺得即係個感覺好強啦，係啦。好同意啊！即係今次好難得咧嚟到咧係參加到個 conference 嘅話咧，見到好多香港嘅 startup 咁樣新加坡嘅 startup 咧都係咯，大家志同道合，咁我哋將啲點子大家彼此交流，咁同埋今日參觀學校亦都見到啲同學仔，話呢度啲同學呢度啲係校長同埋老師都係好有心。個團咧學得最多嘢咧就係知道新加坡嗰邊咧，佢哋對於 STEM 嘅教育係點樣。最有深刻嘅體驗就係我可以直接聽到學生佢哋高中時候咧做嗰啲 project 嘅分享。咁啦，有機會去睇到新加坡好多唔同嘅 solutions 啊，都睇到好多同工嘅分享唔同嘅點子，非常值得。同一班志同道合一齊去傾一齊研究咧，時間過得好快，但係覺得好有得着，都可以喺身邊嘅前輩上面學習嘅，所以都學到好多嘢嘅。喺香港 showcase 嗰度咧，見到香港好多嘅公司咧，非常之有心。佢哋做嘅嘢絕對唔比外國差。有好多新啟發啦，去嚟緊我哋喺 IT 教學上面究竟可以點樣去配合我哋嘅課程？希望咧下次活動咧，其他人都可以一齊參與咯喎。